我想嚟一個挑戰，但我信係得嘅，嗯，因為私人個人嘅限度嘅挑戰，貪玩啦，想嚟個人下啦，即係課分啦。所以你話 enjoy，我都幾 touch 到我個心，即係話我都係想 enjoy 下咁樣。想挑戰自己啦，因為我覺得冇乜嘢做咁，同埋希望即係佢行過咗，佢講咗經驗，我希望行過之後，有啲嘢我可以喺入面，我真係有嘢啟發到，可以幫到自己咯。咁啊都想即係睇下呢一度可以即係有冇啲咩學到咯，咁嘅體驗到啦。認識咗自己多啲啦，知道自己多啲。好緊要，不過一路我就諗行唔會受傷嘅，但係去到行嘅時候，我又覺得有機會真係受傷。但嗰下放鬆，我就覺得冇諗咁多啦，繼續行落去，即係冇諗咁多，繼續行落去。我諗做事，如果係就真係冇諗咁多，繼續行落去。即係其實都係做事嘅人。當我完全放鬆嘅時候，我係感覺到所有玻璃都喺我腳下邊，玻璃反而係好脆弱。當我放鬆啦，所以呢個係好好嘅經驗。臨尾嗰下咧，即係嗰下有啲好開心啊！即係順利咁樣行過，咁覺得自己都即係挑戰咗一樣嘢，係我想象中，其實冇我想象中嘅困難。好感動，就會好似我哋人咁一路行，你每行一步，其實永遠都好多生生世世，可能好多嘢要阻住你行咁可能係唔會停嘅。咁但係其實你相信自己呢個都係一個過程，同埋最後都有個目標咯。咁你會覺得係每下一步或者每下一步，其實每一步都會將嗰啲阻礙其實係會打破咯。可以臨尾諗一諗，即係我咁樣踩得過啦，將來有啲嘢我都可以做到。哇！頭先以為隻腳碎咗。